其實我用咗幾次咋，佢已經成個頭甩咗出嚟。因為咧本身我屋企咧就用緊一個風筒界嘅 OG， 好危險，慢慢聽落好似會俾人賣咗唔知咩地方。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e， 今日咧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今個月咧有啲乜嘢敗家嘅分享啦。首先第一樣就係呢一個 Strive 嘅6合1 Airflex， 因為咧本身我屋企咧就用緊一個風筒界嘅 OG， 即係咧最傳統嘅嗰一隻風筒。其實咧我心喐喐咧想買 Dyson 嘅 Airwrap 好耐㗎啦，即係佢 keep 住有discount 啊，或者有時有啲人 send 啲 staff 嘅 promotion 嚟咧，我都有睇嘅。但係咧我真係覺得幾千蚊咧買咁大部機咧擺喺屋企咧，我又未必真係會成日用到，可能真係好 occasionally 有重大節目嘅時候，想個頭靚啲先會咁樣咁俾心機吹咧。但係咁啱咧，因為近排個風筒咧，我覺得佢實在吹得太慢啦，尤其是我個女咧嗰啲頭髮越嚟越長咧，我真係每一晚幫佢吹頭我都覺得好吃力，喺度諗啊有冇啲乜嘢替代品可以代替咗 Dyson 嘅 Airwrap 啊，或者佢嘅風筒咧？咁啱我就見到呢一個 Strive 嘅呢一個牌子啦。咁呢一個牌子咧，上網睇啲人就話其實佢新加坡嚟嘅，相信佢嘅 QC 應該冇乜特別太大嘅問題。同埋咧，因為我嗰日上佢官網咧，見到佢做緊 promotion， 只要入佢個 discount code 咧，1000幾蚊變咗1099，咁我就覺得喂1099喎，如果我喺譬如豐澤啊、博匯啊嗰啲買一個風筒翻嚟，而家好少少嗰啲都成1000蚊啦，但佢1099佢仲做到我想要嘅吹頭啊或者攣頭髮嘅效果，咁我就即刻買翻嚟試啦。我要離身先，呢一個風筒呢，我係全自購，咁我自己俾錢買嘅。因為呢咁多年嚟，我哋都係用緊嗰個風筒界嘅 OG 啊嘛。咁佢如果其實佢冇乜問題，300零400蚊嚟講，普通吹頭我真係覺得冇問題嘅，係可以用到嘅。只不過呢，你知啦，有時見到唔同新嘅 product 呢，都會心喐喐想買翻嚟試噶嘛。同埋呢，佢只係需要1099，咁所以咧我諗都冇諗啦，我就買翻嚟。好啦，講咗咁多廢話啦，首先講一講佢點樣用先啦。本身咧，其實你收到個 product 嘅時候咧，佢係咁樣打直嘅，係一條棍咁樣嘅。首先講一講佢嘅風筒模式先。佢嘅風筒模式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咧推着呢個掣。佢就係一個風筒嚟㗎啦，但係咧佢真係太嘈啦！我一開嘅時候咧，我隻狗咧係即刻衝入嚟去睇下發生咩事啊？點解咁嘈啊？小動物嚟講咧，其實佢嘅噪音係非常之滋擾㗎，咁所以咧你哋用嘅時候就小心啲啦。因為咧其實開着咗咧先至可以睇到佢着嘅唔同燈啦，但係因為我開着咗咧，你哋就會嘈到聽唔到我講嘢，咁所以我就熄咗機之後慢慢講解俾你哋聽。如果你要開着佢咧，其實只要你推着呢一個掣啦，向上推，然之後咧佢呢度咧就會着燈㗎啦。佢着燈嘅時候咧，呢度有普通嘅白燈同埋紅燈啦。咁紅燈咧就當然係講佢嘅熱度啦，都有3檔俾你揀，而佢嘅風速咧都有3檔可以俾你選擇。最後咧仲有呢一個雪花咧，呢個雪花就代表凍風啦。只要你撳咗佢咧，佢就會定係出凍風唔出熱風㗎啦。其實咧佢操作咧十分之簡單，同一個普通嘅風筒咧完全冇分別。拎咗翻嚟咧，其實我唔使打開說明書我都識得點樣用㗎啦。佢咧一共就有6個配件嘅。首先佢有一個風嘴啦，一個圓形嘅髮梳啦，按摩嘅髮梳啦，仲有2個唔同粗度捲髮棒嘅，仲有最後咧就有一個抗毛躁嘅梳髮器。我自己暫時最中意用嘅咧就係佢個按摩髮梳，因為咧譬如我吹完頭之後啦，我會想做到一啲係個髮根蓬鬆啲啦，即係個頭頂冇咁塌啦，同埋咧呢度咧有少少輕微嘅內彎啊。今日呢個內彎咧都係靠嗰個按摩髮梳咧可以整到出嚟嘅效果嚟嘅。咁 so far 咧我暫時用落咧我都好滿意，因為譬如由我濕頭髮到我吹乾頭，再加我造型埋咧，都係大概10分鐘嘅時間嘅啫。我自己覺得咧，就咁手殘嘅人士咧都可以輕鬆咁樣打造到個造型咧，係十分之方便嘅事嚟嘅。有時咧，譬如我，尤其是我哋呢啲短頭髮啦，我相信咧好多人用譬如直髮夾或者曲髮夾咧，你都好容易咧會辣親個頭，可能辣親條頸啊、手啊。尤其是後邊呢啲位，你攞直髮夾嘅係超級無敵難夾㗎，因為佢好短啊嘛，咁你好容易就會辣親條後頸啦。但係如果我用呢一個嘅，再配合埋佢個按摩髮梳咧，我就算喺後邊咁樣捲咧，你睇下我條片咧，我咁樣捲嘅時候，就算我摸落去嗰一個梳度咧，我都只係覺得佢熱熱地、暖暖地，但係完全係接受到唔會辣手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嘅安全上邊咧，好似比起直髮夾係比較好啲，對於短頭髮嘅人嚟講。咁當然啦，如果你
你真係想個頭再直啲嘅話咧，就只能夠靠直髮夾。但係如果你日常使用嘅話，我覺得用呢一個咧已經好足夠噶。佢機身咧係非常之輕嘅，佢只係有542 gram， 所以咧如果你10分鐘嘅造型或者15分鐘嘅造型，你要拎住佢咧，你都唔會覺得佢太重嘅，係接受到嘅，唔會話隻手好攰或者緊咗咁樣。佢呢一個位咧好得意嘅，其實佢可以咧你拉落嚟撳呢個掣啦，你就轉咗佢做45度。如果你吹頭嘅時候咧，通常我就會咁樣吹啦，然之後我要造型嘅話咧，我就會將佢拉翻直。然之後再配搭埋唔同嘅配件咧，咁就啱啱好啦。因為如果你造型嘅時候，你冇理由將佢打橫咁樣夾個頭㗎嘛，你夾唔到㗎嘛。咁都係咁樣咧就會比較好啦。但係你如果用呢一個嘢吹頭嘅話咧，你又會覺得好唔方便喎，咁樣唔知做緊乜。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咁樣擰。咁但係當然啦，我唔知咧用幾耐咧呢一個位會爛。通常啲成日要彎曲啊或者要扭嘅嘢，你知㗎啦，都好容易壞㗎嘛。所以咧，我每一次用完之後咧，我都會好乖咁樣將佢拉翻直，之後先擺翻原位。咁我就覺得咧保養上邊咧就會比較好少少啦。以我個女為例啦，佢而家咧頭髮咧就係長過膊頭多少少，其實都係長頭髮啦。咁咧平時咧要吹頭，我真係吹好耐，我諗起碼吹10分鐘可能先至乾得透。但係咧我嗰日做 set 咗 timer 啦，我就幫佢睇下啊，到底幾耐可以乾透晒個頭？大概2分半鐘左右咧，佢個頭已經乾晒㗎啦，同埋咧睇落都唔毛躁，係好順滑嘅。咁我相信咧呢一個 Airflex 咧係幫助咗唔少啊。不過咧佢真係用起上嚟嗰個聲係比較大少少。如果你可能朝頭早翻工咁啱間房有人瞓緊覺，你喺廁所度吹頭嘅話咧，我相信佢一定係會醒嘅，嘈到全屋都聽到。仲有最緊要嘅呢樣嘢，我發現好好。平時咧我用開個 OG 風筒咧，佢嗰個後邊個 filter 嗰個位咧，咪一定係會積晒塵嘅，咁你就要清啦。呢個 Airflex 好就好在咧，佢可以咁樣擰出嚟，然之後你就可以咁樣清到晒所有嘅塵啊、頭髮啊、乜嘢啊、污糟邋遢嘅嘢都可以喺度清走，然之後你吸翻佢咧就 OK 噶啦。我見有啲人買翻嚟咧，佢就話佢嗰條線唔夠長，好似得2米。但係咧，我買翻嚟可能呢一個係新嘅版本啦，佢就話有2.5米。佢呢個2.5米其實已經好夠長噶啦。你點樣環迴360度咁樣吹咧，你都唔會覺得棘住唔舒服。好啦 ，Threads 咧又好成功咁樣燒到我去買呢一個 Guerlain 嘅古銅防曬粉底。佢咧全名就係古銅防曬無瑕粉底液。佢咧標榜咧就話24個小時都會不脫妝。話說咧，我雖然好中意 Clé de Peau 嗰個 Cushion Foundation， 但係咧因為佢遮瑕度實在太弱啦，我而家覺得我有時即係可能唔夠瞓啊，或者爆瘡啊，佢真係遮唔到我面上面嘅瑕疵啊。咁所以咧，我就嗰日諗住算啦，心癢癢去試下一個新嘅粉底啦，因為佢新出 Primer 咧，我知道消委會都話佢好好，同埋好多人推嘅。但係因為 Threads 上面實在同一日有太多唔同嘅廣告啦，咁我就冇特登買。再加上我用緊 Clé de Peau 個 Primer， 我 so far 都冇乜投訴嘅，我覺得佢都可以 keep 到我個妝好 long lasting。我反而下一次如果想買就會想買 MAC 嗰個Primer 啦。但係我嗰日見到 Guerlain 呢個，我又冇覺得好想買，好衝動。同埋因為佢單價都唔平，我情願買支粉底翻嚟試下啦。因為如果 Primer 我自己用緊冇問題嘅話，我就買支粉底試下啦。我今日咧就係用咗佢嘅，我而家係真係想試下個光澤感。咁所以咧，我係 on top 咧冇 set 任何嘅碎粉嘅，你會見到咧，佢光澤感係做得非常之好。我用緊呢個色號咧就係0N，佢咧就係一個 neutral 啲嘅色號啦，就當然係比較黑少少噶啦，因為我自己本身皮膚都比較黃同埋黑，咁所以我就冇特登揀偏白1度嘅粉底。我呢一個色咧，我揀得啱啱好，係超自然，完全貼近我膚色。但係如果你俾我再揀咧，可能我會揀白翻1度，因為我驚佢會氧化啊或者剩啊，同埋我自己都想扮自己白啲。咁可能我下次如果再有機會嘅話，我就會揀白1度啦。都係嗰句啦，你要去自己去專櫃嗰度試下邊一隻色啱自己。同埋咧，好多時候我覺得粉底好詭異㗎。你喺專櫃嗰度試咧，你覺得個顏色冇問題。嗱，好似我喺專櫃嗰度試上手，我試上隻手度咧，我係覺得佢好白嘅。但係咧，我試上塊面度，居然同我個面嘅顏色係一樣。咁即係代表我塊面其實係白過我隻手嘅。咁所以咧，大家揀顏色嘅時候小心啲啦，揀翻一隻啱自己嘅顏色。我啱啱用完上面嘅感覺咧，我都覺得佢超級舒服，好易推啦，唔絕手啦，同埋佢唔會做到一笪笪好棘粉嘅感覺。我今日咧自己塊面就搽咗自己嘅 skincare 啦，跟住之後就係防曬 Clé de Peau 嘅 primer， 然之後就直接上呢個粉底啦。
咁 so far 咧，佢嘅光澤感咧都仲係維持到，我係十分之滿意。講完粉底液啦，然之後咧我就想講下呢一支 Kiehl's 嘅 highlighter 啦。咁咧佢係一支光影棒嚟嘅，我買嘅咧就係01號色，因為咧我上網又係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咧去推呢一支光影棒啦，佢就話可以做到韓妹水光肌。今日咧我就出咗少少貓嘅，咁除咗咧搽咗呢一個粉底之外咧，我仲用咗呢一個光影棒。咁我用嘅時候咧就係擰佢出嚟啦，然之後攞手指咁樣點少少，慢慢咧喺我蘋果肌啊、眉骨啊、鼻頭啊呢啲位置咧就做翻一個打亮嘅。咁我啱啱用完咧上面嘅時候，我覺得佢都真係做得好自然。但係咧，我覺得如果香港咁熱嘅天氣咧，我陣間行出街可能已經會完全溶晒㗎啦。所以咧，我建議大家都係要 set 翻少少水分，同埋應該冬天用嘅時候咧係會開心好多嘅。佢嘅珠光咧係做得好幼細嘅，你一啲都唔會覺得佢好大粒啊，或者好突兀嘅。佢係 OK 好自然嘅。佢嗰個反光咧係做得好好㗎，好似真係咧好水潤嘅感覺。好似一啲 skin care 喺你手上邊、面上面嘅感覺，係有少少粒㗎啦。你預咗呢啲光影棒咧，佢係一定會有少少粒嘅。咁所以咧，我先至話冬天用咧應該係開心過夏天用嘅。咁當然啦，都好視乎你嘅膚質㗎。如果你係大油肌嘅話，應該未必 handle 到呢一支啦。如果你好似我咁有啲乾嘅話咧，咁就應該 OK 冇問題㗎啦。之後我就想講一講我上次 Olive Young 咧7折嘅時候買翻嚟嘅呢一個 Wake Make 嘅眼影同埋面嘅盤啊，佢呢個呢就係一個 multi palette 嚟嘅。打開咗呢，其實你會見到呢兩格呢係膏狀嘅物體嚟嘅。咁我呢有時呢就會攞呢兩個嚟做胭脂啦。呢一個做胭脂呢係好溫柔嘅。嗱，你諗下，我皮膚咁黑，我用上面我都覺得 OK。如果你皮膚白嘅話，肯定用得超靚。仲有呢一個膨脹式呢，我就會喺一啲比較凹陷啲嘅位置，譬如我塊面啦，呢一個淚溝嘅位置，可能凹咗落去㗎嘛。平時我就會喺呢度印咁樣揩少少，令到我塊面睇落好似脹卜卜啲，睇落冇咁攰同埋冇咁老㗎啦。我覺得佢做眼影嘅效果呢就係好自然。如果你嗰日呢想做一個溫柔嘅妝容嘅話呢，你用佢應該就係啱啱好啦。我用落呢就覺得其實佢冇乜點樣飛粉啦，而且佢粉質呢都好幼細，100零蚊一個咁嘅眼影盤呢，攞去旅行就啱啱好啦，有齊晒胭脂啦、highlight 啦同埋眼影呢，非常方便。今個月咧，我仲買咗 Laneige 呢一支冬甩嘅 lip serum 翻嚟。其實咧，我上網見到好多人用嘅時候，我已經好想買㗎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唇紋係超級嚴重嘅，即係如果我唔搽唇膏嘅時候咧，你見到一格格好誇張嘅。啲人就話啦，一搽上嘴咧，嗰啲唇紋就會唔見晒㗎啦。咁所以咧，我就買翻嚟試下啦。你知啦，唇紋係好顯露㗎嘛，有時搽啲 lip gloss 都未必遮得到。我買嘅顏色咧就係 cinnamon sugar。咁咧其實佢嘅顏色咧就有好多隻色㗎。我記得我自己中意啲豆沙色嘅唇膏，所以我其實我買嚟買去嗰啲唇膏嘅顏色差唔多㗎。呢個咧好得意嘅。呢個 product 咧，你打開咧，其實你見到佢呢度係有一個冬甩頭啦，係一個直膠頭。咁咧，你搽上嘴，佢軟腍腍，好得意嘅，啲少少出嚟就已經夠晒你搽成個嘴噶啦。so far咧，我搽咗上嘴咧，我都覺得好舒服。你話佢腍唔腍咧？佢一定有少少腍，因為佢係 lip serum 嚟噶嘛。就算你平時搽可能 lip gloss 嗰啲都會咁樣黐住個嘴，你 feel 到有嘢存在，但係咧 handle 到冇問題。同埋咧，佢搽咗上嘴咧係有少少甜味，好似糖嘅味道嘅。但係咧，佢香料味唔係話太重嘅，都 OK 嘅。如果你係一啲好中意甜味嘅唇膏嘅 product 嘅人嚟講咧，呢一支就啱晒你啦。我就考慮緊會唔會再買埋佢其他顏色啦，因為可能如果有時唔想個嘴咁深色，你個塊面咧化妝冇得化得咁痕嘅時候咧，可能要用翻一啲嬌嫩啲同埋淡少少嘅顏色。咁可能我之後就再睇下點咯。同埋咧，如果 Sephora 減價嘅時候咧超平，因為我係 Sephora 減價嘅時候買翻嚟，好似120幾蚊，係咪咁啊？係好平啊，抵玩。上一條片咧都有講過噶啦，我買咗呢一個 Peripera 嘅陰影筆翻嚟。呢一邊個頭咧，你可以擰到個陰影出嚟，然之後另一邊咧就係一個掃頭嚟嘅。咁如果咧你係去旅行嘅話咧，其實好方便嘅。你一邊打完陰影，再攞佢個掃出嚟 blend 翻開。但個問題係佢個掃咧係
一啲都唔好用啊！我覺得呢個掃有啲似搽嘴嗰啲唇掃多過係陰影掃咯。所以如果你係要買呢個 product 翻嚟，我建議你都係用翻自己陰影掃啦。你當佢呢個掃係廢㗎啦。其實我用咗幾次咋，佢已經成個頭甩咗出嚟啦。我而家只係夾硬塞翻佢入去，我唔想佢再跌翻出嚟有二次嘅傷害，所以我表演唔到俾你哋睇佢點樣跌咗個頭出嚟。我嗰日就係咁樣用下，佢成個頭飛咗出街。因為咧，其實你見到佢係一啲酷通嘅顏色啦，所以佢用喺我塊面度係冇問題嘅。只不過佢成支棒咁樣跌出嚟，同埋佢個掃又一啲都唔好用。今日咧呢一條敗家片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呢一條片咧唔係太長嘅啫，希望大家都會中意睇我嘅敗家分享啦。嚟緊咧我會去旅行嘅，我會去泰國幾日嘅，好危險啊！慢慢聽落好似會俾人賣咗去唔知咩地方。咁我去泰國嘅時候咧，應該會買好多佢哋嘅美妝產品，因為咧我見好多人都話，無論去七仔啊或者 Eve and Boy 係啦，又或者可能去屈臣氏嘅地方，都有好多佢哋自己泰國當地嘅牌子咧，佢哋嘅化妝品做得好好。咁所以咧，我係應該會買一堆翻嚟試下啦，然之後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大家繼續留意啦。最後都係要講翻嗰句噶啦，如果你哋中意睇我嘅片咧，記得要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因為咧要有你哋嘅支持咧，我先至有動力去再拍更加多嘅片噶。平時咧我朝頭早要湊女啦，我剪片嘅時間咧只係有夜晚大概11點打後嘅時間。我通常咧如果我要剪片嗰排咧，我每一日都係2、3點先至瞓噶啦。我每日係要搶凌晨嗰幾個鐘先至可以剪到片，而拍片咧就只可以等我個女返咗學嘅時候先可以拍片。我希望咧都可以 keep 到我自己 channel 咧最少1個禮拜1條片啦。我希望呢個節奏咧唔會打亂。好啦，廢話講完啦，希望好快又可以喺下一條片度見到大家啦，拜拜。